Hello 姐姐，Hello 姐姐係，Hello，Hello，係你叫咩名啊，姐姐？我叫 Nani Irawati，係你今年幾多歲呢？40歲，40歲啦。係你結咗婚未啊？結咗婚啊，有冇小朋友啊？有一個小朋友10歲，10歲啦。係係咁你係咪你老公幫你照顧小朋友啊？係我老公同媽媽喺屋企照顧小朋友，嚇，咁你喺香港做咗嘢幾耐呢？6個月咧6個年6年，係6年，6年係6年，係。咁你喺香港照顧老人家定小朋友啊？我而家照顧老人家，照顧老人家嘅，係係。咁你怕唔怕狗啊？唔怕狗，嚇，你食唔食豬肉？我唔識豬肉，你唔食豬肉嘅，係係。咁你識唔識煮中國餸我啊？識。係，識煮啲乜嘢中國餸呢？整豬肉、整皮骨、整魚，整雞蛋炒菜，煲湯，煲湯滾湯咁啦。係。如果個僱主叫你自己一個人去街市、超級市場買嘢，得 O 唔 OK 啊？有冇問題？得，冇問題嘅。係冇問題。好，唔該晒你姐姐，好拜拜拜拜。